大家好啊，咁我哋今日個 topic 咧就叫做真出席率啊 ，proven present 一個 AI 防代打卡方案，一個用 Microsoft Azure 做嘅 server application 係攞嚟點名嘅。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叫 Simon Swan 啦，咁其實就係香港資訊科技學院嘅高級講師啦。我係 Microsoft MVP 啦，AWS Hero 啦，同埋 Google Developer Expert 嘅。咁全世界得我一個嘅啫。我另一個就係 Esther， 買埋鏡頭先。Esther 咧就係學生啦，咁就佢就係讀雲端 major，咁啱就 upgrade 咗攞咗個叫 AWS 嘅咩 Student Builder Group Leader 嘅銜頭嘅未執翻嘅 slide。咁好啦，今日咧其實大致上咧就呢啲 agenda 唔好講啦，咁我哋應該玩啊。我哋講下古仔先啦，你嚟啦。咁今日我哋就想講下個拍卡嘅問題啦。咁其實本來 card reader 個 design 出嚟，其實就係for啲人可能拍完卡之後上堂㗎嘛。咁但係你睇張圖就知現實又唔係嘅。咁現實通常都係幫人拍咯，係啊。咁一個返學咧就全部人都返晒學㗎啦。咁話會有啲人咧係會拍完卡走咗啦。咁所以其實就而家啲 card reader 係做唔到嗰個 take attendance 嘅概念咯。咁即係其實譬如我搞個 event 啦，咁究竟啲人有冇真係嚟咧？或者有冇啲人係聽到佢走咗啊？咁其實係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咁作為一個搞 event 嘅人啦，咁其實係冇辦法去處理到呢啲咁嘅問題嘅。咁其實我哋今日主要就係想介紹我哋嘅解決方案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就叫做 proven present， 咁即係叫做一個真出席嘅點名系統。咁其實呢個點名系統我哋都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去解決呢啲嘅問題。咁當中有個都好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用一個好似支付寶咁嘅方式去計數。咁就好似一個類似 blockchain 咁嘅概念啦，即係鏈啊。咁不過我哋今日用呢個咧，其實就叫做 QR chain。咁其實佢就唔係一個 block 啦，咁佢係一個 QR code 咁嘅嘢嚟嘅。咁就用一個 QR chain 呢個方法啦，咁去解決啲點完名就唔見咗人嘅問題。咁其實咧，我哋成個 project 咧都係用 AI， 即係用 Copilot 整出嚟啦。咁其實最主要都係用呢啲 AI 去 generate 一啲唔同AI 唔同嘅 tools 去 generate 一啲嘢出嚟啦。咁 system 大致嚟講咧，咁你見到個 front end 咧有個 web 啦，咁我係用 Next.js 寫嘅。咁其實實際點寫咧？其實全部都係快 code 定嚟㗎啦。咁同埋我哋都覺得佢寫得幾好嘅。咁可以睇到個 back end 啦，就係一個server， 即係一個無伺服器嘅架構。咁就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冇開 server 嘅，所以其實幾多個學生咧都 support 到。即係講緊可能1000個人一個 event， 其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同埋咧都見到我哋係寫咗好多條 Azure 嘅 function 啦，咁都見到有75條啦。咁同埋有啲 durable function 啦，咁佢就係用嚟計一啲時限。咁後邊其實都睇到啦，我哋用咗呢個 manage identity 啦。咁即係所以其實成個 system 入邊咧都係冇 API key。咁所以就唔使可能擔心個 OpenAI 有條 key 啊，咁如果唔見咗條 key 之後會發生嘅問題，咁就唔使擔心嘅。咁都見到後邊比較核心嘅 Azure 嘅嘢咧，我哋就用咗 Azure Table 啦，咁即係 key pair 嘅方式，咁去搞成個 system。咁同埋就成個核心嘅功能咧，都係用呢個 Signal out 啦。咁其實佢係可以幫你做到呢個多人連線，咁即係真係成千人都 OK 啦。咁同埋佢係可以 real time 咁做，我哋當好似 Facebook 傾偈可能 WhatsApp send 啲 message 咁樣一個community 嘅一個 service 咁嘅咁嘅服務啦。咁同埋我哋都有用一個 OpenAI 啦。咁其實不過就 send email 咧，我哋就唔係用 Azure 嘅，咁就係用一啲外邊嘅 provider 啦，係啦。好。呢版係。咁而家其實大概可能 overview 過我哋有啲咩啦。咁其實最主要所有嘅嘢咧，我哋都係用一個 Microsoft Azure 嘅 function 去做一啲運算啊、計數啊、API 啦，或者做啲 web 嘅 request。咁即係佢可能拖啲嘢上嚟去計嘢啊，咁其實全部都係靠佢 run 嘅。
咁去到 community 啦，咁即係 Signal out 啦，咁做一啲 real time 嘅傾偈咁 community 咁。就跟住就 OpenAI 啦，咁其實我哋都有用到好多 AI 嘅 feature 喺入邊啦，咁就例如係儲 data 咧，咁因為我哋有時會儲啲相噶嘛，咁我哋一陣個 demo 其實都會有啲儲相嘅功能係有 show 到啲cap 圖俾大家睇嘅，咁我哋係用block storage 啦，咁其實 database 我哋都係用翻 table storage 啦，咁同埋最後咁我有啲 log 咧。咁我哋就會monitor 就用呢個 Azure 嘅 Inlight 就可以睇到去 monitor 所有嘢，係。好，咁啊，咁我哋唔知頭先大家朋友仔有冇 scan 咗 QR code？咁我哋咧如果你 scan 咗咧，我哋咧就可以玩嘅。咁啊，可以俾啲你睇下先啦。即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好似用緊支付寶嘅方式咧，就不斷咁 refresh 即係學生幾點入嚟咧，就跟呢個支付寶碼咁玩。咁樣遊戲就係第一次你 scan 個曲咧，你就會係 log in 啦。第二次你 scan 個曲咧，就係叫真係點名嘅。咁但係 iPhone 嘅朋友就有啲 limitation，因為你知嗰個鏡頭咧 scan，如果你用 QR code 嗰個 exactly 嗰個玩法咧，佢就會係即係新嘅 section 所以 log 唔到 in。咁呢個係暫時解決唔到嘅，下次要做隻 apps 嘅。嗱咁啊，要俾啲畫面大家睇下啦。我哋登入咗個同學仔有幾多個啊？咁其實咧，你幾點 scan 咧？咁 exactly 咧，你叫上緊堂先啦。咁我哋都有個叫上堂碼同落堂碼嘅。咁咧，我哋而家有個規則，你唔好 scan 呢個，scan 呢個你走咗堂啦。咁呢個就落堂碼，頭先嗰個就上堂碼。咁我哋就用一個叫做第一件事，我哋解決嘅問題就係上堂落堂先，因為咧你淨係拍卡上堂咧走晒㗎啦。OK， 拍完就走㗎啦。咁落堂叫佢拍多次卡咧，都係代客拍卡嘅，亦都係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嘅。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咧，其實而家有咗呢個資訊咧，其實好多得意嘢嘅。唔知你有冇留意啦？你嘅字號 location 咧，如果你授權咗咧，我係知你喺邊度 scan 呢個曲嘅。OK， 咁因為你部手機有坐標㗎嘛，咁你就算 send 個曲俾人都好啦，你都賺物嘅。咁但係咧，我哋 present 住先，一陣間咧，希望大家唔好離線啦，我哋有啲嘢玩嘅。咁一陣間咧，而家在線朋友只有2位嘅啫，即係 Bowser 而家係鋪面嘅咧，就會在線。因為點樣咧？其實仲有個好緊要嘢嘅，我唔想落山打機。你只要將嚟開個Bowser，你就冇上堂。OK， 咁機都玩唔到啊，好慘嘅，即係帶2部手機先打到機嘅而家。咁好啦，我哋繼續啦。咁我哋咧就 one time password， 我哋講就係一陣間我哋有啲 feature 玩啦，我哋一齊玩。OK， 嗱咁我哋咧就 one time password log in 啦，咁避免咗密碼問題啦。咁其實後邊咧就喺度講嘅陣就用緊 SES 嘅，因為阿蘇話我 send 唔到嘅成日都。咁呢個係啦，咁我哋呢個就係 real time QR code check in check out 啦。每25秒鐘轉一次，即係好似支付寶咁嘅。咁就避免啲人婆仔啲 cap 個 screen send 俾個 friend， 唔使關我以後都。咁你咪25秒內 send 咯，仲要個坐標都啱。OK， 你 make sure 你個坐標啱，log 唔到 in 㗎，離開咗呢間房，呢個 QR scan 都冇用嘅，因為我坐標唔啱，log 唔到 in 嘅。咁所以咧就好多麻煩嘢嘅，咁好多人可以 hack 部 iPhone 啦 ，hack 部 Android 走去玩啦，咁但係亦都解決到嘅。咁我哋咧其實個 case 咧就係話，你而家有個 Signal R 啦，咁你見到咪有 online 個 source 俾 online 連線嘅？因為 Signal R 其實就係一個無視服器式嘅服務，可以長期連線住你嘅網頁或者手機 Apps 㗎。咁你咪 check 到你喺邊 ，check 到你做乜啦？咁我哋一間有玩嘅，因為我隨時都可以 send 啲嘢俾你，同攞啲嘢俾你。嗱，咁我哋咧做到個 demonstration 就係啦，點樣 make sure 得學生有聽書，不斷咁問問題咯。OK， 咁但係冇人翻嚟上堂老師，然之後問問題㗎嘛，叫個 AI 問。我哋而家咧做一個示範動作。就係用 OpenAI 不斷借啲題目 send 俾你，你記得在線先喎，你唔在線就收唔到題目㗎咯，你0分㗎咯今日。咁我哋咧有個 feature 嘅，咁呢個 feature 咧就叫做測驗。咁測驗嘅時候咧，咁由於今日咧示範關係3秒一題，10秒，3秒一題啦，唔好咁貪心啦。咁咧而家我每30秒咧就會根據而家呢一個畫面咧就會 gen 一條題目嘅 ，OK。成個 window 啦，咁而家我老師上緊堂啦，呢個應該 OK。嗱，咁其實而家咧，
我講緊呢個碌屎啦，你轉頭就會收到題目關於呢個畫面㗎啦。即係而家老師不斷上堂就不斷 send 啲題目俾你，然後你要不斷答。咁你走咗堂嘅話，你點答啊？咪冇分咯，冇嘅聽陣時咯。OK，嚟睇下題目到未啊？大家睇下部手機先，有冇題目啊？哎呀死啦，點答咧 ？Screen slide 喎，而家個 quiz 喎，哇死啦！我都唔識答佢自己都。其實係 start sharing screen 個掣嘅，因為佢根據而家，只要我跟個 slide 不斷講書，個 OpenAI 就會每30秒 jam 一條題目 send 俾啲學生，咁佢就要揸答，限時嘅，慢咗佢就冇 attendance 或者冇分咯。咁咪 make sure 話佢要坐喺度咯。OK， 咁呢個係第一個 measurement， 係 make sure 話個學生係存在嘅。係有啲見唔到你。好，咁我哋咧就嗱，咁呢個 feature 咧，大家應該玩緊㗎啦。咁你玩緊咧，應該咧，你幾條題目啊，幾多人勝啊？咁其實之後咧有個 report 嘅，咁啊就可以睇到你答到幾多條㗎。咁我哋咧就算啦，唔好狂開啦，費事阻住你啦。你而家聽 call 啫，你唔聽我唔 mind 嘅。咁我哋咧就呢個就係一個 real time feature，你見到啦，第一條題目啊，第二條題目，第三條題目喺度。咁真係撳落去啦，咁我哋睇到題目邊個答啱，邊個答錯。嗱，有人答啱，有人答錯啦，咁咪落咗堂咪同佢計咯。OK， 咁咪同佢計咯，你幾條中，幾條唔中。咁我當然唔會要你全部中晒嘅，但係嗰啲條條都唔中，你肯定唔喺度啦，係咪先？咁就呢個係令學生部手機咧打唔到機嘅一個方法嚟嘅，係嘛？因為你答唔到題目，你打唔到，你打機已經答題目啦。咁好啦，我哋繼續啦。咁呢個咧就透過Azure OpenAI 去 gen 題目。咁咧其實背後嗰個做法咧，你都應該可以 understand 嘅，即係已經教你 technical detail 啦。咁其實就係 gen 俾你 send 俾你，然後有個 report， 究竟啲學生會唔會有聽書而係答到咧？咁其實後邊做咧，我可以 download 埋個 report 嘅。攞堂之後，每個學生答到幾條題目，咩時間冇做嘢，咩時間有做嘢，我都知啦。咁呢個就個流程啊。咁啊，開咗個 section， 跟住咧就開始就揀個 screen， 跟住 share 揀幾多秒，跟住就會不斷咁 capture 完就抌落去 ChatGPT 5.4， 跟住就整一條題目，跟住透過 Signal R 咧就推落俾啲學生答。跟住就答完之後錯，咁啊 mark 低佢啱，又 mark 低佢 keep 住咁問咯，我都唔知佢問緊乜，因為個 AI 問嘅。總之就跟住而家老師講緊嗰格 slide 嘅精髓嚟問嚇，咁唔係要你全啱晒，但係有條數。嗱咁啊呢個就唔使 live demo 啦，因為大家試咗啦、玩咗啦，但係其實個遊戲規則咧就係唔睇 demo 啦，因為其實頭先大家睇咗係唔睇啦。嗱咁其實咧就個 source code 好簡單嘅，就係呢個就叫 prompt 咯。即係我拍個 image 落去，跟住叫佢就你睇住個畫面啦，然後咧就同我整條題目、整個 section， 跟住係啲咩嚟以類推，咁佢就透過 ChatGPT 嘅Azure OpenAI 版啦，咁就會根據當時嘅 slide 將條題目出嚟，又射出去 Signal R。咁啊個 format 咧就係咁咯，即係頭先都 show 過就係有啲咩 key point 啊，有啲咩特別嘅條題難啊，咁呢啲就會咁樣掃翻出嚟俾大家啦。咁啊呢個就係啲 source code 啦。咁其實個 source code 咧就係即係 client side 嗰邊啲 source code 嚟嘅，即係 JavaScript 啊，就 React 嗰邊咧就係咁樣連住條 Signal R。咁 Signal R 連住咗之後咧，就有條 WebSocket 長期咁連住 backend 㗎啦。咁我只要 push 啲嘢落去咧，佢就會即刻喐㗎，就係咁樣嘅。咁呢個就係 Signal R 好用嘅。咁仲有個新遊戲嘅，就係啲同學仔究竟坐咗喺邊咧？如果佢唔喺度，我而家叫佢影一張相，你估佢影唔影到啊？佢影唔到。咁呢個 picture 咧就係一齊影相，然後睇下你坐邊啊。OK， 我哋玩遊戲，大家一齊入嚟過。我哋玩遊戲，我哋今次嘅遊戲咧就叫做一齊影相大家在線先。咁咧呢度有個叫 capture。咁咧，其實咧，我哋呢個 capture 咧就可以係大少少啦。咁如果一撳咧，嗱連線人數有3個，等多幾個人連線先。1、2、3如果你個包曬而家 show 翻出嚟，跟住咧你3個連線，4個連線。林記連線未？咁好啦，又多咗個連線啦。咁好啦，夠玩㗎啦，有5、6個人連線。嗱咁而家咧就玩個遊戲嘅啫。
你準備睇住個畫面，佢會叫你影相，你就同我影呢度，跟住就估翻你坐邊啊！咁而家嚟啦，我就6個朋友仔啊，嚟影相啦喂！你向呢邊影都得㗎，咁佢就會話佢冇上堂啦。你求其影啲嘢啊，嗱咁你而家限時影相嘅，你得20秒時間影嘅啫。咁如果嗰個人出咗去課室外邊，佢20秒點跑翻入嚟啊？佢冇可能跑到入嚟啦，20秒。咁所以咧，離開咗個課室嘅朋友仔咧，就一定唔喺度啦。呢個一跟住咧 ，ChatGPT 就會分析你喺邊處，你坐嘅位置。嗱，等一陣間你都撈緊啊，咁就一拍落 GPT 度 ，GPT 就根據睇晒啲相啊，睇完啲相其實你會睇到，如果大家都向前影啦，你大咗前後位佢估到嘅，好得意㗎，啱走出嚟，你嘅座位叫出咗嚟啦 ，OK， 嗱咁咧綠色就信心大㗎，坐得後啲啦，再後邊啦，跟住再後啲呢個 hand 就唔係好準嘅，咁但係啦，佢一左一右，但係其實咁但係咧就個 estimation 咧 ，at least 都有個。估計嗰條友仔係咪同一個位咁嘅？嗱呢啲就唔係好準啦。不過咧就玩到好開心嘅，因為第一件事佢喺唔喺間房咧？聽唔到？哦 ，sorry， 因為我應該咁嘅喂，sorry， 點？咩放上幫你點啊？我放咗上幫呢個一打嚟，我電腦嚟㗎嘛。咦咪先？而家我 setting。但係呢個係幾時嘅內容嚟？我呢個係咪頭先？唔係呢個 PowerPoint 未識啊。可能。所以 PowerPoint 未識。而家播多。得，我知點玩啦，因為 PowerPoint 未識你睇唔到啊。睇下攞好啦，幾得意啊！得啦，租咗後面啦。呢個側緊啦。呢個喺度 selfie 啦。咁咧嗱。唔緊要，拿住扎相落堂慢慢拆，邊個有翻學，邊個冇翻學？阿 Sir 今日件衫係咩色？一條問題 KO 佢，係咪先？無限咁多玩法殺死佢，拿住呢扎相，我好肯定邊個有翻學，邊個冇翻學。OK， 咁但係今日條 form 又好頹嘅啫，求其整嘅啫。但係揸住扎相之後想點做嗰度？有證有據啦，你冇上交，即係冇上堂啦，係咪先？好，繼續呢個咧就係 demonstration attendance photo capture 啦。咁呢個好好用嘅，因為咧我扎相咧佢好難嘅。OK， 嗱咁咧我哋咧就cap 咗相啦，跟住喺後邊咧就會估計。之前喺課室玩好開心啊，坐前坐後咧，即係總之大家一齊向前影咁啊。咁有啲估計，因為佢好得意嘅，影到前有幾多排凳。呢個呢一場可能差少少，因為打車睇唔到幾多排凳。佢睇到幾多排凳咧就好準嘅。好嗱，咁呢個咧就 capture 咗，然後儲低佢啦。咁可以隨時改條 prompt 嘅，即係任我 set 嘅啫。我要話大家一齊影個頭咁樣，咁我得嘅。咁玩死佢。嗱，咁其實個遊戲規則咧就冇嘅，都係識到 R。咁其實咧，我一撳 capture 嘅時候咧，呢單嘢有啲特別做法嘅，因為咧你本來你一撳要即刻做噶嘛。咁但係如果你想喺 Microsoft 度做一啲 delay 嘅動作咁就其實用 Q 佢就唔係好 work 嘅，即係得嘅，不過好複雜，因為你唔可以用免費 Q 去做，你要用啲俾錢咁我用最 cheap 嘅做啊嘛。咁如果想用最 cheap 嘅做咧，其實最好就用 orchestration function， 因為 orchestration function 你個 dual function 咧就可以計咗一個簡單嘅一科叫佢等啊。咁其實而家咧就係咁啦，總之我撳咗之後咧，佢就開條 dual function， 跟住咧佢就喺度等。有兩個條件嘅，第一件事全部人上晒相高或者夠鐘高。咁其實個 case 咧就將啲相拍晒落去 GPT 度，然後問邊個喺邊度坐邊度，咁嚟玩嘅。咁到最後咧就咁玩啦。但其實後面有個少少 algorithm 嘅，因為咧 GPT 4咧就不能夠一次過 process 太多相嘅，好似係50張定一張㗎。咁所以個遊戲規則咧就會係我有個簡單 algorithm， 即係佢 output 就係好得意嘅，嗰個人係咩 email， 坐喺邊行，坐喺邊個 column 咁樣嘅。咁跟住咧，佢準唔準咧？佢有個準程度喎。跟住咧，其實將啲 result 咧就做個 loop 去拼翻埋佢咧，就將全班嗰個課室咧嗰個坐個位置咧，就大約 estimate 晒所有學生喺邊度嘅。咁啊唔係齋點名咁簡單。咁呢度就用 batch 去做啲 algorithm 啦。好，咁呢啲都唔係好特別，呢啲 output sample 俾大家睇嘅就係咁啊。第一行、第二行，第一張相、第二張相咁如此類推。咁跟住其實呢度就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個 batch mode。
你因為頭先我講個問題，因為我有時真係100個學生，佢成咁多張相啊嘛，咁唯有咧就一 batch 一 batch 咁做。咁你 batch 一 batch 咁做咧，就搭住啲人，即係搭幾個，即係每個 batch 就 overlap 可能4個或者2個。咁其實就根據每一個 result overlap estimate 嘅前後左右咧，就計條數拼翻埋佢啦。咁係咁做嘅。咁啊呢個係一個 GPT 嘅 limitation， 一個 call 應該冇記錯係50張相，咁唔係太多嘅。如果你玩即係如果你玩依類咁搞笑嘅嘢咧，你係要留意個上限上就上唔到。有啲 model 係得嘅，但係佢係冇咁勁嘅。咁啦，最後 Gen Batch result 咧就可以咁計啦。咁啊，跟住問啦，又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影相呢個都殺得到人嘅啦。不過咧有個問題啊，其實咧如果傳統模式，我哋點樣 make sure 個學生係喺課室咧？就係全點名指，係咪先？但係全點名指有咩問題啊？咪幫佢踢咯！你只要傳咗第一個嗰度啊，全班翻晒嚟啦。全點名指係有個信嘅方法嚟做噶嘛，咁啲人信唔過噶嘛。咁所以係唔 work 㗎。全點名指唔 work，乜點樣全點名指？經部手機嚟傳。OK， 我哋傳 QR code，跟住傳過去，就一個大 limit 嘅點名指。咁其實咧，呢個所謂大 limit 嘅點名指咧，就係我哋會叫做一個叫做點名嘅鏈啊。其實我哋而家可以玩嘅，不過咧，算我俾條 demo 俾你睇啦。咁呢個係一個點名一條 train， 呢個叫 QR code train 嘅 attendance。係呢度又要 skip 廣告呢？因為每位得 skip 唔到啊！喂，點解救唔到啊？我有話過棘唔到啊，但係佢棘來棘去棘唔到 skip 掣㗎嘛。喂，搞嘢啊！算啦，都完啦廣告。安信兄弟入咗嚟 open source conference 啦。喂，但係佢完咗，佢俾我去下邊啦，得唔得啊？好似死咗咁樣。咪幾點鐘㗎？得點啊？睇下啦。嗱，呢度就一班同學仔就示範點名啦。我而家其實一間都可以玩俾你睇嘅。我一撳一個掣就 random 捉一個學生彈 QR code出嚟俾佢，跟住下一個學生就要 scan 傳碼。如此類推，咪逐個曲咁 send 過，咁個曲不斷轉嘅。好，跟住我點呢個就傳啦。嗱，傳到最尾就俾翻老師咯。最後冇人點到名嗰個出嚟揾我。如果條鏈斷咗係咩意思啊？尾嗰個唔喺度。4個啦，呢個咧就 close 咗個 mark sheet。係啦，咁出嚟就撳一撳就 close 咗條 train 咁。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train attendance 嘅 idea 嚟嘅。其實今日都玩到嘅。既然大家咧仍然在線嘅話咧，我哋可以試下傳點名指咯喎。我哋傳點名指先，咁就 train 啦。因為人少咧就唔好，因為一張點名指咧傳太耐啦。因為我有200幾人啊嘛，咁我可以平衡掟5張到10張點名指落去嘅，咁就會 lucky draw 呢100人入邊有5個人抽到，跟住5張點名指一齊走。咁但係如果今日好似今日咁得幾個人，我哋monitor我哋monitor在線嘅，仲有4位朋友。4位朋友咧，咁其實而家咧，我整條 train 一條夠啦，咁我整一條 train 啦。咁我整一條 train 咧就呢個叫 NG train 啦，咁整一條。其實咧而家我一撳咧就應該其中一位朋友仔咧就會出現個 QR code 嘅。出現嘅朋友就係邊個中獎咧？中獎人物就係掃啲條先，中獎人物就係蕭雲浩嘅。你應該中個 code 你就要揾人 scan 啦。快啲過去俾 Henry scan。咁如果唔係啦，scan 我點唔到名啦。Henry 你要揾第二個 scan 喎，如果唔係你又冇翻學噶咯喎，係咪先？得唔得？就如此類推嘅啫。時間冇乜啦，我哋講完㗎啦，差唔多。俾有時間俾人做啦。我哋喺度傳咧就好玩嘅。上堂咧，你梗係走唔甩嘅，絕對冇可能走堂。個畫面輕咗咁嘅。我玩死咗個畫面啊！點解仲晾住嘅？佢喺度啊！得，好。咁頭先嗰個機制咧。個機制咧其實就係一條 train 啦，咁就切開佢，然後 random 咁派俾人啦，然後可以明嘅個 TTL，
跟住就係咁 update 個曲咯。因為其實呢個曲係狂轉㗎，即係你冇辦法 send 俾人嘅，基本上你死梗㗎。咁啊仲有坐標㗎，你唔係呢間火你點唔到㗎，係咯。咁變咗咧，你咁玩咧，你就到最尾就老師就邊個 last 嘅落嚟揾老師，俾翻咗點名紙我，咁我咪 scan 你個曲，咁咪點樣咯。嗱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有啲叫死鏈同埋成功鏈嘅，死鏈就去咗一個唔存在嘅人度咯，咁嗰個就冇翻學啦，就係咁玩啦，好玩嘅，點名都好好玩嘅而家，識到朋友嘅點名都。咁到最尾啦，其實呢壇嘢咧有個勸告大家嘅就唔該用體測方。咁我就身痕諗住試用 bicep 定咩，結果咧就玩到嘔嘅。咁好複雜啊。咁拆就係咁拆啦，但好多嘢都唔得嘅。即係呢個咧係我 deployment process 你見到幾地獄，即係又要行完 bicep 又要行 command， 行完 command 又要 set config， 如此類推，係一個非常之差嘅 deployment process， 呢個要重寫嘅呢個要。咁但係就個 bicep 係好多嘢 fix 嚟嘅，即係你整完個 Azure website 出嚟咧，諗住啲嘢 set好晒咧，其實就唔得嘅，又要行一撳去拉。咁所以呢單嘢咧，有個 recommendation 就係用 TechChat 唔好搞，唔好挑戰 bicep， 你玩唔起嘅。OK， 我就同你講，我玩唔起，我而家都唔知點執，係嘛？咁但係都 work 嘅，但係個 deployment 就搞成10幾個 step， 因為做唔到。咁就我咁OK 啦，咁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就 share 到呢度啦，時間啱好啊。咁喺呢度 QR code 啊，有興趣就可以 scan 嚟玩下嘅，呢個嘢好好玩嘅。因為 event 都啱使㗎，唔係攞嚟學校。因為你而家 event 咁，其實而家 event 你去到 meet up 嗰啲全部都玩死你㗎，因為你叫嗰個人去 scan 個曲啊嘛，咁你一定唔 scalable。你而家調翻轉出個曲叫啲 scan 嚟 scan 嘅，咁你1000人一齊 scan 都冇問題㗎嘛。根本個 flow 係錯，所以而家呢個係好唔同。喂，夠鐘 ，good， 有冇問題？我就散隊喎。OK，咁多謝大家。